係啦，我哋學佛嘅時候，即係你會俾你哋嘅自己嘅我哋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六條根啊，你每日每一刻做嘅嘢，其實影響緊你嘅就係色聲香味觸法，係啦。我哋嘅六根接觸到眼根應對色，耳根應對聲，鼻根應對香氣，我哋嘅舌頭係應對味道，我哋嘅身體係應對觸感接觸，我哋嘅意識係應對法，所有嘅法，正法、非正法、佛法、世間法，所有嘅法係我哋嘅意識，亦都係我哋俗語講你嘅潛意識，就係我哋嘅第六意識啦。一個人唱歌好好聽啊，我耳朵聽到佢唱歌，佢唱得好好聽，我個耳根深深烙印咗佢個歌聲，跟住我個腦喺裏邊不斷浮現，不斷重複。呢啲就係塵啊，灰塵嘅塵。其實佢唱歌好聽，佛經裏邊係有解釋嘅，因為佢前世係唱誦佛經嘅，或者佢前世係唱早晚課嘅，佢有咗呢個功德啊！呢啲係帶得走嘅嘢嚟嘅，唯有業隨身啊嘛。業就好睇咩業啦，惡業、善業、不定業、無記業呢啲啦。佢前世誦經嘅，唱早晚課嘅，今世唱歌梗係好聽啦，大佬就係咁解啦，係啦。如果你明白咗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俾佢嘅歌聲所吸引咗，亦都唔會喺個腦裏邊重複。如果你個慧根再深厚啲咧，你真係識聽嘅話，你會發覺咧，最好聽嘅歌聲咧，其實就係佛曲或者誦經嘅聲音，甚至你呢個層次再升 level 高少少，你覺得流行曲好似噪音咁啊，唱咩啊咁啊？呢啲啊好多啊，唔開名啦，唱咩啊咁？即係細個嘅時候，阿媽就見到嗰啲電視喺度唱咩啊，而家就輪到我去問個電視唱咩啊，係啦，明啊，好多老菩薩唱咩？做過，即係佢係人都去寫佛教，喂，咁咪討厭咯。咁呢啲係隨緣嘅嘢嚟㗎嘛，使你 hard sell 咪？咁亦都係證明佢真係好無聊咯。係。呢樣嘢會即係佢令到人哋起煩惱，同埋令到人哋覺得好似討厭。最起碼令我起煩惱先啦。佢令到人哋即係對佛，有啲人會聽得多會覺得好煩啊，即係令到我對嗰樣嘢唔中意㗎嘛。咁會唔會去其實去燒緊自己嗰啲福報啊、諸如此類嘅嘢？唔係佢做人係冇用。嗱，令人起煩惱咧就好多原因嘅，佢演繹嘅過程咧會唔會好沉啊？好沉啊！即係咧，你不停碌嚟碌去都嗰幾句咧，你就想打落佢噶啦嘛。係啦，同埋佢嗰種係好説教模式啊，講到點好點好嗰啲咧，係啦。咁人哋話講真啦，喺呢啲咁嘅地方場合，所謂殯儀館啊，喂，你顧下人哋感受乜嘢？人哋真係可能唔開心，真係傷心嘅。我想咩嘅？靜下接下金銀嘅。啊，你呢個你慳啲啦，你行開，你唔好煩人啦咁啊！嗱 ，sell 保險都見過啦，喺靈堂。我真係唔想，我只可以講句你老闆。我真係攬住阿佛陀，真係你老闆啊！真係阿彌陀佛你啊！真係，真係喺靈堂嗰度 sell 保險喎！我攬住個佛先，真係唔想講真係。我冇追。喺靈堂嗰度 sell 保險喎，家屬問我去邊位，我問翻你嘅邊位，我點知啊？佢好似阿哥個同事個 friend 啊，唔緊要，喂，哇，滿身香水啦，跟住着晒嗰啲西裙成套咧，嗰啲 clear 高踭鞋啦，咁啊以為佢嗰啲啱啱收工嗰啲 OL 咁啦咁，跟住佢嗰啲靈堂越講嘢越講越大聲喎咁。佢有時坐喺後邊嗰啲凳咧，有時坐喺呢邊嘅凳咧，喺度逐個講喎。佢話咧，咁我行過我聽到，其實咧呢個基金咧就乜乜乜，
翻去家屬嗰度，哇！你係咪識佢哋？哇！好似話阿哥個同事個 friend 啊嘛。哦，佢 sell 保險，我知佢做保險啊。sell 保險啊？我話係啊。咁點啊？我得，我同堂官搞掂。等我同堂官講。個堂官話：阿小姐呢度係死人地方，唔好做呢啲嘢喎，對先人不敬㗎喎。麻煩你傾生意傾嘢，你出去傾啦嚇，唔好意思啊咁咪咯。咁佢就起身。哎呀，咁我走先啊！我堂官咪嗌咪咯。賓客辭靈禮，一鞠躬咁。家屬謝禮，咪有心話我哋唔重客㗎，吉言唔好帶翻屋企，咁咯。sell 保險啊，我都見過啊。有咩未見過？我都做唔出。打交嗰啲細雞嘢，有啊，打交嗰啲係細雞嘢。由前門打到去後門啊！哇，仲細雞！咪隔離個靈堂啫，我係剝花生嘅啫，唔關我事嘅其實。係啊，我同啲化妝師妹啊，成日喺後邊化緊妝啊嘛。哇！咩料啊咁嘈啊！出邊有人喺度爆晒粗咁啊，有回音啊！我哋即刻化緊妝嗰啲即刻走去急下。哇！原來我個靈堂個先人隔離嗰個靈堂嘈交。係啦，啲仔啊女啊嗰啲已經係上晒校服㗎啦。哇！佢就由一個將凳咧車埋去個靈前啦，嘣一聲。係啦，但係我哋係嗰個先人喺後邊化妝嘅，即係我個師妹就同呢個嘈緊嘅靈堂嘅先人化妝，我就同緊我個先人喺度化妝。係啦。喂！你家屬打交喎，喂！唔關我事啊，我化妝我咋，唔關我事㗎。係啦，咁後尾就嘈到直頭，啲保安同埋堂官要拉開佢哋，都有。咁某程度呢個先人都係個業嚟嘅，同先人上祖都係有關係嘅。有個咁嘅後人係嘛？真係大龍鳳啊！破地獄都企埋一邊啊！真係見過啊嘛，係啊，有啲就試過寶樹蓮池分第三，又舍利弗，極樂國土，七重欄巡，七重羅網，七重紅樹，皆是四寶，周集圍繞，是故彼國名為極樂。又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有七寶池，八功德水充滿其中，池底純以金沙布地，四邊街道金銀琉璃玻璃合成，上有樓閣，亦以金銀琉璃玻璃車渠赤珠瑪瑙而嚴飾之，池中蓮花大如車輪，青色青光，黃色黃光，赤色赤光，白色白光，微妙香潔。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成就如是功德莊嚴。南無無畏佛，南無珍寶佛，南無花日佛，南無軍力佛，南無香焰佛，南無仁愛佛，南無大威佛，南無梵王佛，南無無量明佛，南無龍德佛，南無堅布佛，南無不虛見佛，南無精進德佛，南無善手佛，南無歡喜佛，南無不退佛，南無獅子相佛，南無聖知佛，南無法事佛，南無喜王佛，南無妙含佛，南無愛作佛，南無德秘佛，南無香象佛，南無觀視佛，南無雲音佛，南無善師佛，南無善高佛。天人供養分第四。